Hello Marvin 啊，咁啊呢條片咧會同大家分享咧禮拜三嘅大戶情報嘅。咁啊而家咧都差唔多啦吓，5月尾咁啊都接近咧季尾收爐噶啦。咁啊對於咧即係一啲中游嘅馬房嚟講啦，其實咧即係最主要啦，都係睇下有冇啲馬係即係可以贏而仲未贏到嘅，咁啊睇下即係幫馬主交代啦。咁啊其他嘅咁啊可能咧都會係即係為下季作準備噶啦。咁所以咧即係在我自己嚟講啦，咁喺呢個時候揀馬咧，我都會係揀一啲即係叫做有得爭嘅馬房啦，或者係加埋最好啦，就係加埋咧就係仲未交代嘅馬咧。戰意方面相信都會好啲，咁所以咧揀馬嘅方向咧都會向呢邊埋手嘅。咁所以咧我都同我老友講啦，就係話佢哋嗰邊即係會唔會話係即係都會係揀到呢啲馬？咁如果係有嘅話咧，咁啊可以咧即係同我呢邊啦，咁啊同大家可以分享下啦。咁所以咧今次我老友咧都特登咧都揀咗一匹咧都符合即係我嘅即係要求啦嘅馬咧，咁可以同大家分享嘅。咁啊希望啦即係去到而家呢個時間啦，咁啊可以咧即係帶俾大家咧有收穫啦。咁呢一樣嘢最緊要。咁啊另外咧都可以同大家講咧，就係近期咧都發現到有個現象嘅，就係咧有時即係着燈嘅馬啦，近排咧都好準成嘅嚇。咁啊，以我所知啦，就係一啲咧，即係都幾有實力嘅人士咧近期咧都頻頻發功咁啊，所以咧都即係聽聞啦，個收穫啦都幾豐富。咁啊呢個時候啦，咁啊大家即係有時係即係現場睇或者現場賭嘅時候啦，咁啊不妨可以留意下啦咁即係有邊啲馬，咦即係啲飛數都幾犀利而兼且咧都真係有實力嘅，咁啊大家咧都不妨可以留意下啦。咁啊始終咧其實咧你話賭馬啦，都唔係話即係得一個方法嘅，咁啊各人都有即係自己嘅一套既然即係近排啦有一個即係你當有一個途徑啦都幾強勁嘅個勢頭嘅，咁啊有時咧即係跟紅頂白嚟講跟係都無妨嘅。好啦，咁啊，我嘅大戶情報啦，咁啊，繼續會喺咧我呢個副頻道嗰度上片嘅，咁啊，大家咧咁啊，記住睇片之餘啦，訂閱同埋撳埋個鐘仔咁啊，支持下我。咁啊，最緊要咧就係睇埋片就俾 like 啦，留言同埋分享埋俾你嘅朋友。咁啊，對於我嚟講咧就係最好嘅支持嚟嘅。咁啊，總之有你嘅支持咧，大戶情報咁啊一路咧都會繼續咧咁啊同大家咧見面嘅。好啦，咁啊，今次咧會同大家分享嘅大戶情報咧，就揾咗第4場4班1200米。咁啊，呢場咧我自己都有睇過嘅，咁啊都真係一場咧幾混亂嘅場合嚟嘅。咁啊，真係話要揀一隻話好有信心嘅馬嚟講咧，我覺得咧都幾困難嘅。咁啊，不過啦，換轉個角度嚟講咧，就係即係有得搏下啦。你呢一場咧心儀嘅馬匹啦，可以咧有較好嘅分頭嘅。咁而我老友嗰邊啦，呢場咧就俾咗咧7號嘅志合拍俾我。咁我覺得咧呢匹馬咧都算係咧喺呢場嚟講咧都叫做比較可取嘅。雖然咁當然唔算話係啲咩叻馬啦，叫做咧勝在咧係一堆比較弱嘅馬嚟講咧，咁啊叫做稍為好少少。咁啊志合拍啦，今季咧亦都專注喺谷草出賽啦，繼續咁亦都上過幾次名嘅。咁啊包括最近一次啦，4月29號咧跑過第3。雖然咧同頭馬距離咧都爭幾遠嘅，爭成5個幾馬位，但係咧其實嗰場咧有筆超班嘅可靠大師，咁啊一隻馬咧贏條街翻嚟，咁啊其他馬包括自跑得啦，其實咧大家互相咧都跑得好接近嘅啫。咁而沈立成啦繼續咧交呢匹馬俾周俊樂，我諗咧其實佢都滿意咧嗰場咧佢嘅發揮嘅。咁啊呢場嚟計啦，其實如果你話計場地性能啦，或者咧同埋今季個績嚟講咧，自跑得算係可以咧比較稱先啲嗰批嚟嘅。咁同埋呢匹馬啦，最接近贏馬嘅一次咧，其實咧都係咧用周俊樂嘅。咁啊就睇下今場喺個對手叫做比較弱嘅情況下，可唔可以做到啲成績出嚟啦？咁啊始終今季啦呢匹馬咧仲未贏過，而馬房咧亦都需要頭馬啦、頭馬數啦去進一步鞏固佢個領先地位。咁啊戰意咧一定就會有嘅。咁啊應該咧都會呢匹馬啦即係有幾多咧都會跑晒俾你睇噶啦。
咁啊，今次嘅大戶情報啦，咁啊提供呢匹啦嚇，第4場4班12米7號嘅自跑得，咁啊希望咧可以幫到大家啦，亦都預祝大家咧星期3嘅賽事贏多啲。